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利雅特之波我係 NC，我係 Matt 的士陳喺度，曼聯呢場波有讚有彈，我哋當然就交翻俾我哋嘅曼聯 fans，竟然有讚係啦，睇下佢點有睇啦。讚你讚啫，唔係我讚，我彈到一文不值添啦。體無完膚咁樣。嗱，打呢場波之前，維拉就已經連贏咗好多場㗎啦。梗係知道咁又翻去自己嘅主場，大家都係比較睇好維拉多啲嘅。咁最後維拉都同大家預計一樣啦，都贏呢場波啦。咁但係又係唔係真係贏到咁獅子撲兔咁嗰隻咧？我又覺得唔係嘅。大家都緊咬咯，其實2-1。係啊，比我想象中兩隊波咬得幾緊嘅，嗰個形勢都幾五波嘅，係真係爭一嗰呢兩球。個中場係真係唔夠維拉嘅，呢樣好實在。卡斯米路因為攞咗黃牌，唔能夠踢呢場波啦，因為夠5個啦嘛。咁嗰場波好啦，然後又冇咗安保姆啦。冇咗啦，冇咗迪亞路啦。B 費就真係受傷啦，今次鐵人受傷了啦。喺呢場波裏面受傷嘅，好大鑊。係啊，都影響到下一場。因為嚟緊轉會消息都會同佢有啲關係嘅，因為佢係受傷。咁好啦，你話邊個彈得最緊要咧？反而我今次唔係彈阿 B 費啦，阿收縮水。係咯，人人都鬧收縮水啦，係搞到我都唔敢出聲啦。因為之前我都話，俾啲時間佢啦，俾啲時間佢啦咁樣。但係而家，雖然一次又一次，你覺得呢球波佢嘅責任有幾大先？哇！連續3場波都係咁嘅情況，連續3場，即係你同我講，你話一場半場，算啦，俾啲時間佢啦。喂，唔係喎，英超都開咗半季啦，去咗一半啦，細路嚟嘅啫，仲細路仔，他只是個小孩，他係孩子啊，咁啊，仲嚟呢套，喂唔好啦啩？維拉入嗰兩球佢都包容下啦，包容下啦。佢都有應該有責任。我見嗰兩球羅渣士都係嗰個位射嘅啫喎，係都係甩佢，係啊，都係甩真係佢嘅啫完全係甩喎，佢嗰個位，即係重射得好複嘅靚添啦，一來射一靚重複嘅犯錯，但係你俾到佢起到腳嘅就係係真係咁啦。因為佢行佢啫嘛，係啊佢又唔標佢，係啦，佢唔敢標或者佢，你即係佢你瞓個身埋去攔壓咗佢個位佢啦係啦。佢完全冇呢樣嘢，所以兩球都係好似 copy 咁樣射到。係抵輸㗎。但係佢始終都唔係一個唔係未適應到一個咧係100%嘅呢個英超中堅嘅打法咯。因為你譬如你如果一個踢開英超嘅中堅，佢應該唔會係就咁得個行字嘅。嗱呢樣嘢我就會講係雲迪即刻啦，佢直行，佢你好而家好好意思啊好少人咧講埋個職字㗎啦，唔緊要啦，你繼雲迪克啦咁啊續知你講邊個嘅。咁啊突然佢嗰啲標波咧，佢唔係標晒，佢係攤開大髀去截佢啲波，即係就算佢個波散到隻腳都好，龍門都係會有機會救得到。但係完全我見唔到嗰人有呢啲咁嘅，譬如擺手喺後面啊，攤開個身體嗰啲，完全唔見有。即係就行住又唔標，呢啲嘅菲爾宗斯都做到啦。甩咗位，佢根本就甩咗位㗎啦。佢完全唔適應呢一個打法。你唔好同我講咩3中堅，你又唔適應啊！嗱，呢樣嘢冇得抵賴啦。亦都講咗一句説話嘅，阿莫連就話：我而家你係嚟踢波，唔係嚟學踢波。呢個問題都幾嚴峻嘅，其實對於曼聯嗰個後防。但係中場線就即係而家缺人啦。咁卡斯米路下場翻出嚟就拭目以待，睇下點樣啦。即係會唔會可能冇咗潘奴法迪斯會爭幾遠咧？而家未知。個功力都好有削弱喎。你嗱安保姆已經係佢成隊波嘅進攻嘅傳員啦。阿倫又冇埋呢兩兄弟。係啊，咁潘奴嘅後上嘅射門嗰個威力都好大啦，又唔見埋啦。阿摩吉定係做嘢。近期我見到嘅消息就話阿黃廉講嘅潘奴唔使唞太耐嘅啫，都好樂觀嘅。唔知1個月內搞掂佢啦。係啦，咁唔會 miss 太多啦。咁嚟緊呢幾場，我覺得都唔會太差嘅。唔會太差，亦都去到最差係嘛？失分係緊㗎啦，大佬。失就你預咗㗎啦，你就算 full team 嘅都唔係贏緊啦。而家嘅曼聯冇一隊可能係啦，佢唔可以 full team，佢100%贏咗每一隊英超，連狼隊我都係咁話，都冇得爭咁嘅。係咯，唔使爭。係咯。連狼隊佢都未唔但係佢哋係贏咗落，係贏咗咪算咯。你個阿君奴，算一陣先同你講。係啊，阿君奴進步咗㗎啦。換個係聖誕節啊嘛。又聖誕節冠軍啦。阿仙奴冠軍，阿仙奴冠軍。講利物浦先，真係有啲抌心嘢啦。英文好似有啲人要鬧喎。梗就先鬧熱刺啦。嗱，利物浦咧就好辛苦咁樣作客贏咗熱刺2-1。
咁但係咧睇翻呢場波咧，冇人開心㗎啦！你熱刺做咩打到咁鬼矛嘅啫？嗱，我哋呢個節目就唔講粗口嘅，去到盡啦，頂你個肺！黐線，你班友做乜鬼嘢啫？飛腳乜喂都齊，真係踩到你後邊㗎，同你有仇咩？利物浦又踢得又唔係踢得衰嗰啲，又唔係踢得嗰啲爛唔係爛㗎利物浦乾淨嘅喎，做乜嘢事啫？又唔係爭你錢，又唔同你有仇。可能爭喂，你錢多。對住阿仙奴嘅，你又唔見你踢得咁兇狠，你對住利物浦好似爭錢㗎。哇！寶哥呢個樣，我想勁啊！你捉咗衰樣喂，濕佢啊！係啊，我哋而家睇唔到樣啊！你睇下真係識黐親嘅樣，真係我今天特別想打人啊，打你啊！打你而家轉啊！ channel 大佬打到嚟咩事？嘔血啊！真你係。翻咗上深圳啊？咁樣喂真係做乜鬼嘢事嗱？嗰個雲迪芬，雲迪品啦嚇，喂真係黐線嘅喎！佢一嘢咁樣教點樣夾埋去咁啊，整到啊！指你一腳嘅，伊沙克咧又傷咗啦，斷腳啦，係啊，佢有 fracture 嘅，即係有裂骨嘅，咁可能要唞。最保守估計係要唞3個月。如果係最慘嘅估計，世界盃前出唔到，係啦，咁啊世界盃前出，算啦，瑞典冇得爭㗎啦，你成季冇得出，係啊，你影響利物浦啊，影響瑞典關鬼事，真係關你鬼事？係啊，即係關人哇，好卡事啫貴喎，買翻佢加嚟。成幫我哋試啦。你伊沙克啊，有份踢瑞典嘅時候都輸鬼晒㗎啦，喺小組度攞得1分，你冇伊沙克可能真係爭唔遠係基㗎利斯，咪係咁樣。唉，冇亂講佢，嗱你好衰啦，你條友。我一直都話要基利斯唔講啊，利掂㗎。物浦你又講第二隊嘅，唉，真係呢個人真係成日咧通街撩交打啊！係啊，咁點啊？係啊，講翻利物浦呢場先啦，咁即嗱一個啦，雲迪芬又係咁樣嘅，羅美路仲衰嚇，佢2黃變1紅嘅時候，後來佢就去空個球證喎，咁可能要追加停賽添。應該停多2場。喂，有黐線嘅喂，做咩做到即係咁冇家教啫？呢隊波法蘭呢度有，咁我覺得真係完全唔得咯啊！即係直情係係啦紀律都有問題好啦，第二喎。樣真係鬧利物浦啦！你打多2個人嘅，俾人撳住嚟打，你完全冇晒優勢嘅。嗱，你大部分場波你係打多1個人嘅，但係而家光頭佬要利物浦係打猜傳嘅喂，猜傳嗰個打法就係你控球在腳，咁你冇控球權，你打多個人都冇控球權，你打猜傳冇控球權，即係話你唔識得打呢一套啊！做唔到嘢。係咯，咁同埋你已經係贏緊2-0嘅時候，又打多個人啦，即係未係打多2個人之前，你俾人追翻一球嘅時候，你見唔見到啲球員咧嗰啲精神面貌咧？好心散啊！係慌失奇兵咁樣啊！心散啊！係一路個波喺自己禁區裏邊咧，係一路解唔到圍嘅喎，驚青嘅喎，有去碌幾個新嘅腳出嚟係踢空氣嘅喎。喂，大佬嗰陣時你都未係咁快攰啊嘛，未係咁快，即係嗰手腳唔聽使啊嘛，做乜搞成咁嘅啫？咁我覺得呢個係光頭佬嘅問題，因為你冇人遮線，冇人控個波，所以人哋就逼住你啦。喂，人哋後來人哋打少2個都撳住你哋打喎，你係捱到咧求鐵吹長雞嘅啫喎。我唔知佢咩事。喂，你做咩事啊？好肉酸啊！嗱，講真，而家利物浦係連續5場波係不敗嘅，你係懶威啦，四周話俾人聽你威啦，啊又風騷翻啦。但係問題一路都未解決，你係好彩啫，呢場波你贏波好彩啫。如果全場波係11個打11個，你邊有得贏？你邊有攞分啊？即係分分輸埋㗎。乜啫？你做乜嘢要將你上一季贏英超嗰個套路全部改晒做猜傳啫？你唔係個加波嘛？你唔好以為你光頭㗎就係哥迪奧拿先得㗎。你哥迪奧拿都話走啦喎，哥迪奧拿走啦。你唔好以為你同佢一樣係光頭，你就係嗰個人㗎。你淨係個頭啊！你作落去都唔同聲啦，哥迪奧拿個頭作落去，嗱哥迪奧拿個頭作落去係咣咣聲嘅，你屎落個頭作落去哼哼聲嘅，識嘢啊！爆威啦，咁大聲，咁激動，利物浦要食血壓藥啦！好啦，總之阿爺唔好佢係啊，我食血壓藥，你即係咣咣聲嘅真係。當你個頭敲落去嘅時候，係咣咣聲嘅時候咧，你就成功啦。但係而家你唔得，你哼哼聲嘅。講阿仙奴啦，1週2賽啊，今次咁有型，係啊，你咁有型，有幾有型啊，贏！喂，佢真係有型噶喎！我哋傾得嘅興高采烈嘅時候，佢真係唔睬我哋。哇，嗰個樣囂張到真係想一巴煎落去啊！嗱，你攞緊聖誕第一，就唔好以為你自己真係好威，即係永恆冠軍先得㗎。你作為球迷嗰個囂張樣，我都冇講過話大係都話見唔到樣，嗰個囂張樣見到，嗰個嘴角上揚咧。我係笑利物浦咋，次次都贏唔到，呱呱叫喺度。贏咗咩贏唔到啫？又咁驚死，做乜驚一隊熱刺啫嘛？打少2個人。幾得戚啊！咪一早贏嗰熱刺，
熱刺啊對住你哋阿仙奴又冇打到咁兇狠，你睇有仇都打，即係有仇都咁黐密嘅，但冇仇打到咁兇狠。一對森林熱刺都贏唔到，利物浦驚乜嘢？我都唔知你講咩咁哇，驚。好囂張啊！喺度起碼你又贏杯賽又贏聯賽，係啊，你講翻你嗰兩場先，你拜拜。其實好笑嘅，我覺得阿仙奴咧贏嘅係贏12碼喎，成個禮拜都係。係喎。愛華頓咧嗰球冇計啊！喂，大佬佢人要打排球，咁樣我哋係係，但係愛華頓都係完全係冇一啲有威脅嘅攻勢嘅，完全冇嘅，係啊，阿仙奴鋸咗嘅。如果係除咗呢球12碼之外，如果多少少肉緊嘅咧，都會贏得更加有精彩嘅，好多係啊會 OK 咁啊嘅。都係嗰句啦，奧迪加個狀態真係好麻麻啦，而家咁啊一路都仲出佢嘅，好似每況愈下。係咯，一路都仲出佢嘅，咁啊誒，用翻艾斯，我都話用翻艾斯擺咗去左邊啊算啦。佢點解要浪費咗佢咧？真係艾斯反而咁啊唔怪得佢係達傳朋友嘅，達傳有啲嘢做出咁啊，嚟不過應該嘅，我覺得係近啊。好多人都會咁諗法啦。點解佢擺咗？可以更加好啲咯，又唔係話真係好差，我又覺得。咁佢打聯賽杯又係扣12碼啫。卡帕做得我直情喎，今次係去到互射12碼添啦。誒，啊，又要等對方擺個烏龍，你先有得互射12碼。即係阿仙奴咧，佢個都係嗱，我咁講用翻 DNA 嘅。誒，正想講，哎呀，知我講咩啦，哎呀，福巴斯又係福巴斯，阿仙奴冠軍。福利倫，即係呢個有前鋒入唔到波，要靠烏龍同12碼啱先係講好大問題嘅，真係。約基利斯我就第三後備啦，安莫又大醫心屎啊嘛，如果係耶穌打得翻嘅，我覺得耶穌入翻波咧，信心翻嚟咧，佢應該。但係耶穌得我3000蚊，今年仲未還喎。喂，變咗皮嘅咯，誒，咦，今日係卜 Boxing 星 Day 地喎我哋都未同觀眾講聖誕快樂，我哋而家係補翻句聖誕快樂，新年進步，身體健康，馬龍馬阿仙奴精神。繼續贏多係啦啲，總之大家都贏福福巴士，贏多啲錢，溝多啲女，仲要係正嗰隻。繼續，誒，咁啊，即係嗱，你都有話食佢嘅呢下，長期打斷我阿仙奴嘅，又話我淡大佬。唔係你唔係咩？你而家係嘴角上面囂張的搭 Sir 淡友啊。呢個我係唔係，我保，覺得阿 Matt 好中意打斷我哋嘅。我係保持微笑係一個禮貌嚟㗎，係咪先？我哋講打又唔夠佢打，我哋揾日真係毒啞佢。咁啊打嘢啦，出事噶嘛。咁啊，即係呢兩場，即係好明顯睇得出你前鋒入唔到波咧，要靠咁嘅情況咧，係好大問題。因為你快車嚟緊啦，連續隔幾日打3場波，你而家咁嘅情況，失分唔係講得笑嘅嘢嚟嘅。今季衝擊冠軍咧，係呢一段係最攞命嘅。如果曼城連續3場攞晒9分，阿仙奴攞3分，今季就拜拜㗎啦。我冇諗過阿仙奴會後上贏人啦，從來都係放咗出嚟之後俾人後上嘅啫。係喎，同埋呢個數據雖然阿仙奴平時都攞開聖誕冠軍㗎啦，咁但係今次嘅聖誕冠軍咧就唔係拉開得太過遠嘅，因為佢距離曼城咧只不過係2分，距離呢個阿士東維拉只不過係3分，所以咧今次嘅聖誕冠軍咧係叫做係最問嘅一個聖誕冠軍嚟嘅，所以如果話講到話後上追上嚟嘅咧，真係唔知道阿士東維拉同埋曼城會有即係唔知兩個咩表副機啊，真係。係啊。所以而家又唔敢講咯，係開始都唔敢叫你即係今年唔敢叫煲巴士啦，咁叫煲巴士好近啊大家你留翻啲錢 book 第啲嘢啦， book 升機，卜潛艇，唔係 book 第啲嘢啦，book 我哋要唱 K 啊，都好啊。喂恭係啊，卜唱 K 恭喜利物浦打到歐霸，如果你咪幫打到歐霸啦，我哋都慶祝下我哋啦，係咪？都慶祝緊嘅。唔會啦，你咪係淡友，梗係淡啦，我即係個頭殼講講聲啊，唔係係哼哼聲我都話，係哼哼聲啊。唔係默默聲係嘛呢？個信得過啊，係咪先？爸爸聲你係驚嘅喎。係啊，咁個12碼最後基巴都真係表現得好好。我又覺得水準咯，基本操作係嘛？係啊，基本操作咯。咁你哋都好啊，後備龍門都有表現。咪係咧，利物浦個後備龍門一上嚟就知道佢輸緊㗎。即係即刻熄電視係嘛？啱你即係熄電視係我哋嗰啲更加唔使講。喂，大佬9場有7場都輸佢㗎啦，問你死未真係。頭都痕埋啊嘛。係啊，即刻買對家，係咪要生活好啊？就買利物浦啊！唔係你對住自己愛隊嘅時候，你係即係兩隊波你都唔會想買㗎啦。我通常對住自己去睇下先，輸一球先，輸一球先。我知輸一球先有啲 friend 就會做感情對沖嘅，係啊即係特別憎曼聯嘅，咪場場波都買曼聯；佢特別中意利物浦嘅，咪場場都買利物浦對家嘅，咁咪彌補翻佢
佢心靈創傷心靈嘅創傷。如果自己愛隊輸波嘅話，咁樣咯。咁但係我又知道你係唔中意掂阿仙奴嘅。我唔係唔中意掂阿仙奴，因為我中意阿仙奴輸一球先，跟住先會睇得出佢個攻勢噶嘛。睇佢有啲咩符 fit 佢打完順境波咧，拉屎縮嘅，即係你明知贏緊2-0，哇！點解50分鐘就開始縮嘅？因為褪晒後邊嘅。我早幾次同你講過啦，呢個問題。其實上季已經係咁嘅問題㗎啦，但係究竟係球員個心態，但我見達 Sir 係一路仰手向前逼過叫佢哋，但係又好似調翻轉咁，褪翻後喎。可能個方向錯咗。唔係啊，個斷層係中場同前鋒。好多時球員都係咁樣噶啦，行出嚟球場就自己揸裝噶啦，咁啊聽你佢講啊，一換得晒你哋幾多個啊？講真，有5-6個唔聽話嘅，唔通會換晒你5-6個咩？冇可能嘅呢樣嘢。就係咯。咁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又講個轉會消息啦。講曼聯有咩消息啊？最近加拉加咧就話而家一月傾緊嘅。加拉加傾啊？係啦，佢着手傾嘅。咁第二個魯賓尼維斯都講緊嘅，因為般奴佢話寧願多一個替補俾佢好過，係喎。始終我都講嗰句説話，卡斯米路都仲未知點樣，都幾僵，都係一個其實都係放棄㗎啦，係放棄㗎啦。但係如果放棄嘅係好傷嘅一件事嚟嘅，傷啊，因為但係好過唔止血啊。係咁一定要做翻啲嘢。咪係咯，即係你有啲黃藥水擺落去，總好過你係連紗布都唔擺落去。你而家就咁樣咯。係咯，你灑鹽落去，係哇，仲痛啲添喎！哇，灑鹽哥係咪嗰個啊？係嗰個咧，屈住隻手臂嗰個嘛，戴住副超嗰個啊嘛。好大都係好事嚟嘅，曼聯會正視到呢個問題。舒克斯羅馬啦，會去羅馬啦。係多謝。唉，呢啲咁嘅人唔好留喺度。呢啲咁嘅人好慘啊，都係身為一個曼聯球員嚟㗎嘛。佢又唔係咁差嘅，但係硬但係係佢做唔到應該有做到嘅嘢啊，係咪先？咁又你要諗下個戰術嘅問題咯，即係要考慮到領隊俾佢嗰個任務或者指令。佢有 command 唔係咁清晰嘅。佢嘅硬件係 OK 嘅，係 OK 嘅，好多嘢都係爭啲嘅。係啊，如果個領隊係教得好嘅，係啦，因為其實都好大領隊，你教佢個位，即係你應該做咩？邊個時間走去啊？咁呢樣嘢係要佢自己都啟動到呢樣嘢，即係說明書。係啦，但係真係咁講啦，近排我哋叫個說明書啦。咁若然佢係叫個雪櫃做微波爐嘅動作，或者叫微波爐做個洗衣機嘅動作，係永遠都做唔到㗎。得個叮聲咯，係啦，咁啊所以叮得嚟又要唔熱咯。所以我又覺得唔可以怪晒一個球員嘅問題，整隊風氣、領隊運作好多嘢係。同埋仲有一個惡性循環嘅，你如果將一個球員你借去意甲嘅球隊啊，又或者你借葡超嘅球隊啊，點都好啦，佢都唔係踢翻啲英超嘅波啊！你就算喺嗰度，你就算喺嗰度踢到點掂都好啦，即係飛都係咁話嘅時候，你又係用唔翻嘅喎。係啊，或者佢都唔係咁即係話你係預咗你借出去之後咧，你借到人球係啦，你借咗出去嘅時候，嗰個用家 OK，咁就肯俾錢你啦。有借冇還咯。係啦，呢情願賣斷咗佢啦。係呢個叫做 option to buy，就唔係 obligation to buy，即係冇必要嘅嘢係俾足錢你嘅咁樣。即係話我借完之後就可以還翻俾你嘅，或者係我自己有得選擇嘅咁樣。咁可能到頭來又做咗人球嘅咋，因為可能你知意大利㗎啦，咁幾咁縮骨啊，佢窮底嚟㗎嘛。我借好俾你喎，二窮啊係啊，半季就算幫我入咗20球，而家海龍同埋湯米尼佢哋嗱，我哋都有啲辣辣地緊。係啊，咁驚？係啊，其實真係意大利唔係咁富有嗰啲球會而家。嗱，波利本身係一個窮嘅地方嚟嘅。即係佢唔係一個好有錢嘅地方嚟嘅啦，我哋本身係窮底球隊嚟嘅。係咯，就 J 歷史咯，講嚟講去馬勒當拿咯。同埋即係最近蘭尼啊，即係呢個曼聯前球員咧都話，阿莫連基本上就根本係令到個球隊係冇一個紀律。加利仔有冇出聲啊？今次冇，反正加利仔其實佢有時候都即係大膽宣佈啊嘛，唔係唔尊重佢，有時講嘢都九唔搭。好多都係咁噶啦。你太正經咧，做唔到節目㗎。係啦，好似我哋咁係啊，冇錯啦，開心係咪先？嗨嗨地咁樣。係啊，仲有一個我哋成日講㗎啦。斯曼友，係呢個嗱要講啊，一早已經話咗唔係利唔係啱唔係突㗎啦。係成啊！嗱，第一次我就講利物浦係唔會買到斯曼友，買條毛咩？我話利物浦唔會買到人㗎。我就覺得阿仙奴都唔會買嘅。嗱，利物浦冇嘢爭。真係冇。乜真係做乜啫？喂，
你聯賽你又追唔到㗎咯，你杯賽又係啊，你杯賽已經少咗個啦，咁我又唔信可以買多個人會幫你贏到個足總杯啦。歐聯算把啦，你邊有追掹車邊嘅係啦，真係你係陪跑嘅啫。咁嗱，同埋史諾喺季初嘅時候已經咧係使咗好多錢㗎啦，加埋就使咗4億啦。咁但係如果係冚翻賣人出去嘅，你都淨使咗2億幾。喺呢個時候，你仲會抌多6500萬出嚟嘅，我覺得係冇可能嘅。唔會。咁所以斯曼游，我覺得係唔會㗎啦。而家你焗住用埋呢啲人砌到季尾嘅啫，同埋你又有啲人回收翻嚟啦，你有2個大中啦、艾利諾啦，同埋森美卡斯啦，呢啲我覺得利物浦佢都唔會再抌錢嘅。即係其實都應該係上個月都知道㗎。第二樣嘢。阿仙奴咯喎，咁阿仙奴會唔會買斯曼游咧？更加唔會啦！你成個前鋒線，你而家打3個前鋒嘅，你3個前鋒都有後備，同埋呢3個前鋒嘅3個後備都係有翻咁上下份量嘅，咁 OK 嘅咯喎。所以入唔到波咯。阿仙奴係唔係呢啲位需要人咯？可能阿仙奴要需要啲後衞都唔奇。咁但係如果你喺呢個時候買係啦，你前鋒補強冇可能。曼聯情況同利物浦一模一樣。乜都冇得爭，乜都冇得爭，你要嚟做乜啫？你唔好嘥啲錢啦。佢一定唔會俾啦，6500萬。但係6500萬咧，呢個 release cost 咧係好抵嘅。以斯曼游嚟講，如果斯曼游係平時嗰個實力，要平時咁實用啦，佢個價錢落樓嘅，起碼8000萬、9000萬嘅。但係因為佢有個 release cost，而呢個 release cost 咧喺呢個1月頭嘅時候就已經 expire 㗎啦，咁所以咧係一定會啟動嘅，所以佢係呢一個冬窗係一定會離開邦尼茅夫嘅，一定行㗎啦。咁邊度會使呢個錢啫？邊個會嫌自己人多嘅啫？係嘛？另一個咁就梗係另一個光頭佬啦，咁即係梗係框先講聲嗰個啦。所以一定呢個我哋一早估到㗎啦。咁所以係隊隊都買斯曼游，你估隊隊都買到斯曼游咩？但曼城如果真係買佢嗰個位嗰邊又好似有啲擠迫喎，人馬都多㗎喎。其實反而唔會，我覺得佢。前面又有布歐，跟住之後有道古加埋阿斯曼游，其實阿仙奴應該要驚，但係阿達 Sir 就話我唔驚。道古嗰個位唔係斯曼游打咩？斯曼游係中間左右兩邊全部可以，佢係中前場冇問題啊，佢係萬用㗎呢個。係啦，今日唔講斯曼游啦，咁但係利物浦我認為係唔會買人嘅，咁但係都約傳嗰啲人，咁我呢度提一提㗎啦。咁包括咗呢個係巴特利巴高拿呢個，仲貴過斯曼游啊，唔使諗啦，係咪先？傳啫嘛，OK 啦，逆風嚟嘅。傳啫嘛。係啦。另外一個我幾中意嘅，但係我覺得呢個更加冇可能嘅。呢個咧就係賓福特嘅，就係伊哥泰亞高。咁佢半季咧就已經入咗11球波咯喎。咁犀利啊！不過佢淨係得啲季係咁爆發嘅啫。之前佢曾經亦都大傷過大半季嘅。咁如果買呢啲球員嘅，可能都係第二個伊沙克嘅就你見到都驚。咁係咯，關於利物浦就暫時呢兩個啦，咁同埋有2個彈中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講翻阿仙奴啦，阿仙奴有咩傳聞啊？阿仙奴靜咗啦，阿仙奴而家冇，即係之前傳過法甲嗰個小朋友啊，嗰個小朋友而家又講來講去啦，嗰個連續講3集啦，唔好咁樣。所以我都冇講啦。咁跟住話想簽祖雲達斯嗰個土耳其翼鋒又係得個傳。祖雲達斯係即係個吹咯，而家祖雲達斯嚇咩料啊嚇，咁啊慳翻啦。咁基本上阿仙奴今季會一路以而家嘅班底打係啦，應該打到需要補翻一個後衞，後衞要好緊要，即係有個強勁嘅後衞咯。但係而家咁睇法，我睇翻如果沙列巴出翻嚟，沙列巴搭卡拉菲奧嚟打中堅，我又覺得 OK 嘅，即係唔係話咁差嘅，咁又都百搭㗎啦。沙利巴搭個軒卡比，搭個 Timber 打中堅嘅，我又覺得如果我反而覺得如果真係要嘅，要個防中好啲，因為懷斯同埋蘇比文迪打到真係差曬㗎。懷斯本身唔係一個防中嚟嘅。係啦，咁落波又唔可以頂曬，係掃檔係靠蘇比文迪一個，係啦。咁我反而阿仙奴係需要嘅，要個防中好啲啦，所以話全法甲嗰個我唔覺得冇可能嘅，不過4500萬睇下利爾嗰邊點做啦，或者睇下球隊嘅運作需唔需要，或者同埋爭阿魯賓尼維斯啊，應該唔會啦，仙奴唔會咁做啦，仙奴咁啊免費㗎咋呢個。
其實呢個免費好用㗎，講真。你有第三個都啱用㗎，係啊呢個睇下都合夥車㗎哦，你知達 Sir 㗎啦，達 Sir 佢諗嘢唔係咁容易諗到嘅。咁啊係，你淡友。艾斯係咁打左邊，好一路打左邊，打到咁樣啦。好，咁我哋又講講嚟緊嘅英超嘅前瞻啦。先講曼聯啦，曼聯會對邊隊啊？唉，點解嗌聲嘆氣成日嗌聲嘆氣？我都唔想蟹呢排，即係曼聯咁嘅狀況，即係對紐卡素。其實咧，我20年前英國嘅時候咧，都係啱啱呢個時間對紐卡素。嗰時係有朗尼啦、C 朗啦，4-1㗎。你唔好講呢啲啦，呢個大亞嗰啲係嘛？過去咗嘅事就係過去咗嘅事。舊屎就沖走咗㗎啦。但係對紐卡素，喂摩達馬迪呢個嘢真係防唔到佢㗎。哇，幾犀利！我留意到佢有咩缺點啦？佢係真係頂唔晒90分鐘㗎。佢個體力係唔夠係嘅，佢體力真係爭少少。即係70分鐘嘅啫，佢真係。因為你叫佢 cover 晒成個前場嘅，咁又真係幾辛苦嘅。你叫佢東奔西跑，仲要翻埋落嚟防守。佢應該留喺上半。真係佢翻落嚟防守，佢真係佢就定入自己防守位係啊，嗱呢個就係個問題即係啦。嗱，你國球死球你睇到佢唔可以攰㗎啦。反而你即係進攻咧，真係鬥喺前邊安全落去。所以佢係中場中係啱嘅。係啊，佢真係唔係打正前嘅。我唔知係咪人人睇法都同我唔同啦。上一都好明顯啦場波曼聯對阿士東維拉，我認為曼聯係打得幾好。嗰球逼咗卡殊甩咗腳，古華入嘅。係古華入得好靚啊！嗰個本身就真係上力㗎，你咁啊，其實卡殊係柒啫，我覺得。哎呀，好彩阿古亞咧，佢上力就啱啱可以 cover 翻唔見咗嘅安保嘅姆啦，安保姆嘅呢段時間。同埋咁啱石斯高伊頂一頂重新翻嚟嘅。我石斯高上一場嗰波真係要鬧嘅，要鬧真係要鬧嘅，因為除咗嗰球半單刀之外咧，成場波都唔知佢喺邊。隱形係啊，即係咁你叫我俾分4.5分，咁啊，其實又咁講佢，我都覺得佢狀態都係翻唔翻 RB 萊比錫嘅。而家但係成隊曼聯又唔係打得咁差嘅，同阿士東維拉都拉成幾拉到腳啊其實屌佢對狼隊都係咁噶啦，佢都係拉成公砌噶啦。啊，越強越強啊，越個問題強越強啊而家我係好擔心個防守，即係阿右佬又嚟，哇！大佬呢3個唔使剪頭髮啦，一句講晒。我啱剪完，不過嗰邊又冇剪啫。咁過冬啦，佢個頭啦要係。連夜5場先剪，你隔幾年先至玩啦，你不如留長佢啦。咁但係而家講緊係要收喎，佢炸晒喎而家。咁點中場線，咁你卡斯米羅翻出嚟啦，係啊，又翻啦而家。但係烏加迪講明喂，其實算啦，喂，烏加迪好似話俾人做過個數據咧，係原來佢係係最差嘅，好差。正選7場全輸。冇錯，佢又幾瘋狂出我真係我唔該喎唔好出啦，哎呀，即係真係累。仲有咩人可以出嚟咁？咁不如後備啦。其實佢上次咪出去廢柴個仔咯，哦，點解唔出佢啊？其實 OK 嘅。佢 OK 㗎，佢真係佢老豆嗰啲拼勁㗎。俾啲後生仔小朋友上嚟啦，後生仔。同埋對面紐卡素講真嗰句，即係都好整齊，即係見到阿東拿利又喺度，和達馬地又冇問題，即係梅菲又喺度，阿哥頓，哥頓又 OK。喂呢四個人其實一左一右，哥頓真係驚啊！見到到，同埋東拿利可以突然之間同和達馬地調位嘅，哦兩個好得意嘅喎，但係紐卡素個防守都係碎碎地咁兩邊都係半斤八兩。好怪嘅，係好怪嘅。上次輸又係輸個右閘咯，我記得。係啊，係啊，咁曼聯對紐卡素你係唔睇好嘅？打個和啦或者我哋咩啦？一陣間我哋嘅波膽推介嘅時候就提一提啦。我都有啲心水嘅呢場。咁啊，至於咧係我哋講利物浦先啦，因為咧阿仙奴會有2場踢啊，哇犀利啫！喂，講利物浦都有2場踢嘅，因為嚟緊一路到我哋下一集，因為會開英超快車，咁利物浦嚟緊2場波咧。都係對住啲相對嚟講算係弱隊嘅，首先係對狼隊啦。咁啊，狼隊到而家都未開過差水，但係又唔係真係好差。狼隊真係唔係好差，真係唔係好差，真係搏爆尾啫。佢對住排緊第一嘅阿仙奴可以入到3球波喎，梗係咯，真係唔差嘅。其實唔差嘅，有時波都有運㗎嘛。英超咧嗰啲球隊嘅實力咧，真係又唔係拉到咁遠嘅啫。我第一出咯。咁同埋利物浦咧，唉，佢本身呢個時候有好多傷兵啦，好多人又出唔到啦，蘇保斯禮又出唔到啦，因為佢個唞幾耐啊？黃牌已經係個黃牌夠數，咁所以要唞呢一場啦。咁所以而家嚟緊呢一場利物浦嘅起碼都會出後備唔掂啊，
正選都已經唔掂啦。家寶明唔出啊，雞仔家寶未得。睇咗傷咗係嘛？係啦，咁樣可能艾基迪基擔大旗咯，艾基迪基擔大旗不嬲都係最好佢㗎啦。艾基迪基咯，咁咪佢最好入去啊嘛。我都唔想咁諗，但係我估計利物浦可能會係第一隊輸俾狼隊嘅。即係狼隊真係，即係有啲淡喎，今次真我係真係覺得呢場會輸。堅淡喎。係，我真係覺得呢場會輸。咁之後咧就會對列斯啦，即係喺2026年過咗添㗎啦，係咯，咁啊會對列斯嘅，咁有咩睇法啊？而家咁早又好難講，因為睇下邊啲球員會復出啦，咁但係又會翻嚟自己主場嘅，咁睇翻好少少。可能會先輸俾狼隊，又再贏一列次，咁又贏下又輸下，周而復始咁樣啊 keep 住光頭佬唔使死咯，哼哼聲啊嘛，係啦，又 keep 住哼哼聲。其實佢就算輸落去都唔會即刻炒，唔會㗎，我都會去到貴係啊，尾我一廂情願覺得想炒光頭佬啦，但係而家睇個勢又唔會咯，唔會炒佢嘅。係啊，而家你睇下佢啊，連續5場唔輸，連續6場唔輸㗎，懶叻咁樣，你又腰晒章咁樣。維拉都未出聲啊，連鬼死咁大個。我而家維拉幾犀利，可以剪2次頭髮添啦。維拉，喂，你咪串我先。唔係我講噶，維拉啲 fans 講噶，你自己睇下啲 IG 啊，睇下啲 X 啊。咁我梗係知啦呢個。係啦，咁啊講啦，係啊，阿仙奴都係會嚟緊。全國冠軍。係啦，有2場會打噶。阿仙奴阿仙奴都有啲料嚟啊！阿仙奴主場對白蟻啊，白蟻頓啊，不過白蟻頓你最中意嗰兩隊波啦。但係白蟻頓咧，而家一隊就係你愛隊，一隊你最中意買白嘅。蟻頓而家係跌咗窩啊！所以今次我都唔接佢，我講到明唔接佢嘅。佢跌窩，咁希望阿仙奴咧可以操翻個前鋒入到波。咁啊，呢場我睇好嘅，反而我自己中意睇好嘅。咁但係就算大勝咗呢場，下一場未到2026年2月30號英國時間對維拉主場，呢場先大鑊。個硬仗嚟喎。呢場真係阿一鬥阿三喎。新仇舊恨，呢一鋪去盡㗎啦，即係你贏到維拉，係啦，一係就俾人雙殺，一係就殺翻佢轉頭。難做嘅嘢就唔好做啦。所以我覺得呢場係緊要過3萬0蚊，緊要過出嚟多。講唔多唔好做啦，真係。但係你點睇先？你認為會贏定輸啫？你覺阿白蟻頓，我覺得會贏；維拉咧，我都會拼到盡，可能都係2-2和。呢個都和嘅呢個係啊，因為維拉個氣勢咧好強，實在。咁啊，希望贏咗白蟻頓嗰時係用副選贏得到，而對維拉3日後係啦。可以出正選要犀利啊！因為啲嘴角上係唔同啲嘅。拜頓始終都係跌咗鑊啊，冇早1-2個月咁行啊，所以冇三球王咧。係啦，咁啊，希望阿仙奴可以做到，唔會喺聖誕快車期間失分，而俾曼城有機可乘。雖然今季都係難嘅，頂多都係復活節嘅時候冧當嘅啫。咪係咯。俾佢踩多幾個月，我睇下復活節嘴角上多幾個月先，我哋復活節可唔可以睇到啊？睇定啲啊！利物浦一定打到歐聯。你咁巴閉，依家又咩 book 定巴士？之前依家又我冇講過 book 巴士，book 不嬲 book 潛艇嘅喎。book 靚女嘛，我記得。book 潛艇啊？點睇靚女啊？使乜 book 靚女啊？你 book 嗰個潛艇嘅字有靚女上邊啊？潛艇喎！哇，正個潛艇，潛咗去邊啊？潛咗去我哋而家阿拉斯加，我哋俾波膽啦。係咯，的士真又係你先啦。好，呢個禮拜啊，梗係新特蘭主場對列斯，我就買2-2嘅。新特蘭咧新特蘭都係嗰個，我覺得都係個跌咗波嘅。咁啊攬炒啦一齊2-2，係啦。咁啊北福特主場對潘尼茅夫，賓福特我買1-1嘅，都係和嘅。蘇喎。哇！英超發咗咁多出牌咯！阿齋和成埋佢都唔錯啊！齋和咁到你啦，齋和成埋佢都有起碼9倍啦。OK 啊！好，我首先就俾曼聯對紐卡素睇淡啦。我唔睇淡嘅，曼聯上一場波又唔係打得唔差，翻嚟主場都有一定嘅實力。咁啊紐卡素近期狀態都 OK，兩隊嘅功力都強，但係防守都係咧有少少蝦碌，2-2 Super。都係和波啊！啲海軍鬥水兵真係咁講，
個後防啊，後防就係前鋒，前鋒就真係大家有得打嘅，兩隊波嘅前鋒都幾華麗㗎。夠硬淨啊！德甲兩個都係德甲前鋒嚟嘅。啊，咁啊係啦，講到德甲而家就因為歇冬，所以我俾完多一場英超之後咧，就唔再俾住啦。咁啊，下一場我俾嘅咧就係車路士主場對阿士東維拉。阿士東維拉個勢咁好嘅，咁係嘛？我哋梗係繼續買阿士東維拉贏啦，即係等於我哋咧去澳門度買大細嘅時候，你梗係咧就係黐啊，就唔買佢跳。喺呢個時候買跳就真係傻啦。我估車路士1，阿士東維拉2，咁即係阿士東維拉贏2-1啦。係啦，阿 Matt 到你嗱，咁啊8點半啦，同曼聯嗰日啊，不過夜晚嚟嘅喎。咁就呢個森林對曼城，都唔對曼城喎，哼聲個頭定框聲嗰個啊，講啫，狂聲啊，發聲我都係中意。嗱咁啊，我真係跟下 NC 上次先啊，都要講翻上一次3-0曼城我又係，中個波膽喎。咁啊，今次我都係跟下佢先，曼城3-0作客贏呢個森林，係啦0-3係曼城贏啊。O.K. 我同你睇法好似喎，啲地獄鴨仔王係咪真係咁犀利咧？係咪真係頂天曼城啊？上個禮拜真係好勁啊！連費倫天拿咧都俾佢得到贏得翻嗰個好嘢啊嘛！4-1，哇！真係離晒譜啊！即係邊有人咁勁嘅啫？喂，你多謝我講緊阿 Matt 啊，我講緊我就知道啊，我唔係讚費倫天拿勁啊，我讚咩？慘啊！費倫天拿都係包尾咋。算啦，呢啲唔好你登佢多啲啦。我會登阿仙，我同你講，登咗佢逃出生天。你登咗曼城啦，而家唔驚啊，所以我登阿仙都仲得噶。不過算啦，呢個我唔登啦。算啦，先攞。我留翻下一場我先搞嚟。即係同利物浦攞下歐霸一樣咯。係啦，好啦。歐霸都未必有咯，都話。嗱，然之後愛華頓作客搬嚟 ，Super 啦，1-1啦。嗱，大家都好多和波喎。都啊，今次都和波。咁啊，俾多場啦。係啊，你要中意邊個添？對富咸啦。有參考價值啊嘛。打個隊啦，都係2-2 Super 啦。又 Super。係啊，我哋呢個聖誕節以和為貴。啊，都好。和嗰個啊。係啦。咁我梗係望曼城和埋啦。阿仙奴都和埋啦。利物浦唔好㗎嘛，咁個直路先至好睇㗎嘛，先刺激。利物浦和埋，賽車最後點㗎啦？大家臨到生死關頭，爭少少馬鼻先好睇啊！衝個線都仲要影相嘅，咁先開心㗎嘛。係啦，通常都係嗱，我阿仙奴我又唔捧嘅，曼城我又唔捧嘅，咁但係如果兩隊咬到最盡嘅，咁都會睇㗎嘛。精彩，即係可能到季尾嗰下，大家望住兩邊場。係啦，咁各位觀眾、各位朋友，你哋可以參考下啦，尤其是阿 Matt 嗰啲，你真係要參。記得買對家，唔好買我嗰啲啊！真係要參考啊！嗱，你又唔好講呢句，如果你講咗呢句又唔靚㗎，又少咗啲力嘅，你真係。都唔會嘅，放心啦。咁多謝你哋嘅收睇啦！我哋再一次咧，祝大家有一個開心嘅2026啦，同埋趁呢個機會就大家都開心心啦，同屋企人咧就多啲慶祝啦。咁亦都繼續係介紹多啲朋友嚟睇我哋呢個節目啦，聽我哋呢個節目啦。咁呢度記得大家幫我哋 comment 啦、like 啦、share 啦，同埋 subscribe 嘅。多謝晒你哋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下年見。